有個粉絲叫大方嚟拍呢一間天輝E5棟173方嘅電梯17樓，呢一間號稱為天輝目前大平層嘅天花板。你睇下呢一款裝修原木風格嘅裝修係咪你比較中意嘅款式呢？確實佢呢間屋嘅裝修同埋咧呢個搭配嚟講，就係整個魚龍山天輝入邊大平層最舒服嘅一間，而且嚟講比較現代化嘅一間。咁啊，佢呢間房咧仲係個樓王單位嚟嘅，E5棟望正呢一個泳池景觀，電梯17樓呢個黃金樓層確實幾唔錯。我哋留意一下佢呢一個陽台，呢個陽台咧整咗個搭配咧前後都係比較有特色嘅，同埋咧佢個陽台嘅天花板咧亦都係整咗嘅，所以嘅話咧喺呢間屋成間屋行入嚟咧，你會感覺呢間屋確實係比較舒服嘅，而且我哋見到咁啊，佢個扶牆板咧都係整得幾唔錯嘅，入門嘅呢一個位置咧都已經係整好咗滿滿嘅一排鞋櫃嘅位置啦。咁最主要你睇下佢餐邊櫃，咁啊雖然佢整咗一排嘅餐邊櫃，但係咧你唔會覺得佢整得好滿，所以咧佢呢個設計嚟講咧確實係相當唔錯嘅。再嚟睇翻佢呢個6人嘅呢個洞石嘅餐台嘅位置，咁啊然之後咧佢將珊瑚陽台移晒出去咧，呢一邊咧又係另外一個景觀，呢邊望住嘅咧就係別墅景觀同埋公里呼求景觀。咁咧再嚟睇翻佢呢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開放式嘅廚房咧真係好多人比較夢寐以求嘅，而且嚟講呢邊咧仲可以飲杯咖啡休閒一下，確實係比較放鬆嘅。再嚟咧就係入邊呢個珊瑚陽台呢度咧，佢整咗呢個贈送空間感咧，呢個廚房咧係咪感覺比較舒服啊？而且嚟講咧，佢冰箱咧係做咗嵌入式嘅，所以話咧整間個廚房呢個搭配起嚟咧，會覺得翻到嚟咧就好似喺度享受生活當中。難怪咁多客戶都話呢一間屋係個魚龍山大平層入邊嘅天花板，所以咧我哋慢慢嚟欣賞佢呢一間屋。咁啊，佢將7米陽台呢邊咧個房間就變咗成房間嘅位置啦，所以喺呢度咧，咁坐喺呢度飲杯茶睇下書，仲可以望到出邊嘅景觀嘅話咧，呢個泳池景觀好似幅畫咁靚，都係相當唔錯嘅。咁啊，3間房入邊嚟講咧，有2個都係套間嘅，而且嚟講咧，每間房咧可以睇得出3間房佢2間房都做咗衣櫃同埋床嘅，每間房咧都比較有特色嘅。咁同埋嚟講咧，雖然呢邊係北向嘅房間，但係呢邊嘅景觀咧可以望到呢個別墅景觀嘅。所有嘅房間咧，佢都係裝咗空調嘅。咁睇下主人房，佢主人房嘅呢個搭配咧，我都覺得佢係整得唔錯嘅。主人房呢度咧，佢呢次嘅設計咧，確實係比較舒服，而且嚟講咧，會令到整個主人房呢度係加咗分嘅。所以難怪咧，大家都話呢一間新出嚟嘅新裝修嘅呢個原木風格溫馨形式嘅裝修咧，天輝呢一個173方嘅咧係值得你嚟睇嘅。依家咧佢個價錢咧確實係比較貴哦，去到咗195萬嘅價錢。咁咧佢個裝修咧確實係比較用心，亦都係比較花錢嘅。開放式廚房呢度都睇得出係等咗唔少錢噶啦。咁相對於嚟講，如果話你係買呢一間屋咧，可能直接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價錢問題啦，因為佢個樓層電梯17樓，亦都唔會話好高，亦都唔會話好矮，所以佢呢個樓層咧亦都係黃金樓層嚟嘅。咁如果話你係對呢一間屋感興趣嘅，你又想傾價錢嘅，不妨嚟睇房啦，大方幫你傾價錢啦。